關掉。而家係1月26號。呢個好好食㗎。好啊好啊，我哋而家咧喺呢一個福田嘅高鐵站啦，因為我哋今日咧要去，請問今日要去邊度啊，小朋友？唔知廣州。廣州係啊，係啦，咁咧。你哋都試下買㗎，呢個香港都有㗎。哦，好啊。咁你最中意咩味道啊？全部都。全部都中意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我哋啲人開始喐啦，我哋都要上車啦，我哋係啦，我哋等陣廣州見啦，等陣火車上見，拜拜。你哋買呢個，要真係買呢個啊 ？OK，得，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我哋而家去緊邊啊？去邊捷站？廣州。係啦，廣州啊，我哋就快落車啦。第一次搭呢個中國嘅火車，你覺得點啊？你係咪點解啊？你係咪瞓得好舒服咩？你瞓咗全程喎，你啱啱先起身啫喎。你哋咧點解？點解？咁你影住你喎。我冇見到。我搭得好耐車。你到咗邊度？等等，我哋而家邊度啊？廣州嘅好大隻，有3樓。上層樓係買嘛？呢個啦。你又喺度介紹我 OK， 好唔好食啊？呢個？好啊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啦，睇下，哇！你有邊度傻大到咧？是那麼來恭喜你。咩啊？你講多次咯，你再講。是那麼來恭喜你。恭喜你！是那麼我恭喜你，恭喜你。呢度有 Kurobi 恭喜你。恭喜你。呢度有媽媽恭喜你。點解你又知道恭喜你嘅？喺嗰個電視嗰度有恭喜你。 2 hours later。跟住咧，我哋買咗呢個童話靚豆，童話靚豆。不用，謝謝，不用謝謝啦，不用啦，謝謝。唔使，好啦，行啦，我哋去食嘢啦，食飯啦。Hello，mini 數嗰度咧，要問下嗰個畫畫。賣垃圾。我想要 Hello Kitty。我想要。好緊張啊，好緊張啊，係咪？我係 Hello Kitty。你都中意嘅，我中意嘅。你而家係呢一個嘅北京路童話亭多人啦，跟住見到啲洛麗塔，呢應該覺得好奇怪，係咪喺韓國冇見到呢啲咁嘅人？嗰度你又攞咗去飲啦，攞檸檬茶。OK， 唔好篤爛我個 baby。Sorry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我哋一食完嘢，而家咧就行翻呢個北京路，全部啲燈籠咧都着晒啦，哇，超多人，好熱鬧。點啊？我哋而家要去邊啊？我哋而家要去酒店。酒店啊？唔係，媽咪想睇下呢一個大佛寺啊，前面有一個寺廟好靚㗎。咁而家咧就去下呢一個大佛古寺，聽講咧夜晚會好靚㗎，我哋入去睇下啦，我哋。媽咪，咩事啊？點解呢度有橙嘅？點解呢度有橙啊？係喎，橙靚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好係喎，有人將啲垃圾抌落去咯，唔啱咯。啊！我哋行去前面啦，我哋唔可以踩呢個㗎，我哋要跨過去，就準備跨過去，唔好踩上去㗎，係啦，啱啦。好啦，繼續向前行啦，我哋一路過嚟啊！我哋喺度拜拜，喺度拜拜。呢個就有啲似你哋咧，同嗰個耶穌講 Amen 阿命咁樣咯，係啦。哇！你睇下又要跨過去啦。媽咪係咪呢個？哇！媽咪係咪呢個片對度？片對度？咩嚟㗎？呢個係咩嚟㗎？會見到婆婆拜神啊！新年嘅時候，過多幾日咧就會見到婆婆拜神啦。火嚟㗎。係啊，呢度咧有人咧插香啦，佢哋喺度拜拜啦，你睇下個個都喺度拜拜。我哋都試下啦。你都試下，但我唔知喺邊度買香，要去嗰度買啲香香。我唔買。跟住水係咪可以飲㗎？嗰度嘅水。解憂茶我哋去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試下飲茶。唔係，媽咪飲茶。我哋試一杯啦，好唔好？我哋過嚟啊，攞過嚟呢邊飲啊，你唔好阻住啊。好熱喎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唔熱㗎。你試下俾。兩隻手揸住喎。好味啊！好熱咩？好蘇氣啊！你睇，等，睇唔到要嚟。睇到啊！好唔好飲啊？
飲完之後咧就冇晒煩惱，就係得開心㗎咋。知嘛？係咪而家好開心咧？唔開心，都攞到。等你再攞多杯啦，係攞飲完之後你就開心㗎啦。飲完你就開心啦。點解你咁型嘅？都攞你插住個褲袋嚟影嘅。咁啊，係咪好開心晒？好開心晒。呢個係妙妙。唔係喵嚟㗎，亂咁講嘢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終於嚟到廣州塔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先。廣州塔嘅彩色。哇！明白明白。靚唔靚啊個廣州塔？你覺得廣州塔靚啲，定係咧嗰個廣州塔廣州塔我都未問，定係韓國嘅南山塔啊靚啲啊？你哋都試下買呢個啦。又賣邊個你又？你又喺度賣咩？你呢一個？你覺 Lulu 你覺得咧邊個靚啲啊？韓國嘅南山塔或者係廣州塔啊靚啲？唔知啊？點解唔知啊？你中意呢個 rainbow 呢個啊？彩色。你哋邊一齊 One, ？2, two, 3， three。翻去咯我哋，翻去啦嘛。拜拜。拜拜。Unicorn。 Tomorrow. 今日我哋嚟到永慶坊，咁頭先行經過呢個阿媽手作咧，我哋就入咗去買咗支嘢飲，咁就兩位小 YouTuber 又在線啦。멋있죠? 와 여기 완전 감축철입니다. 이게 약간 이런 풍차라고 느끼세요? 이따 또 만나. 好唔好飲啊 Lulu？好飲 와 啊！ 너 어디까지 真 마실 係。 거야? 呢你咧？呢你有冇飲到啊？好唔好飲啊？ 甜。唔甜啊？係啦，係咪好好飲啊？唔甜係咪真係好好飲嘅意思啊？甜喎。我哋入咗嚟一間粵劇嘅體驗館，跟住咧兩位小朋友第一次睇人化粵劇妝，覺得點啊 Lily？ 靚唔靚啊？你知唔知佢哋做緊咩啊？你知唔知佢哋做緊咩？不應該啊！他怎麼會自由啊？跳舞啊！佢哋喺度唱劇啊！呢啲叫做喺台上邊咧唱歌啦，跟住咧就有喺度化妝啦，喺度做大戲咁樣，呢啲叫做。想唔想試下？走啦！係啊，佢哋就會化到咁樣噶啦。我哋而家食飯啊！而家行街。以上我哋耶！我同你揸機。跟住咧就去到我哋嘅餐廳啦。我哋今次食順德菜。順德菜嘅順德菜。呢個餐廳啊！我哋要食飯啦！坐呢度啦，我哋坐呢度。哇，好似好好食咁。等等就見啦，拜拜。今日我哋嚟食順德菜啦，跟住咧 Lulu 你知唔知呢個咩嚟㗎？呢一個？知唔知呢個咩？高級雞翼。哇！你又知嘅，係魚皮喎，呢一個係啊，順德魚皮。咁我哋將佢 mix 啊，將佢撈起啊，使唔使撈起啊？要撈起身咁樣。係啦 ，OK。佢撈起身咁樣，將佢攞起身咁，係啦，咁啊先至咧發啊，撈起。喂，小心。我哋食魚皮啦。使乜食到個樣咁樣？得啊！好唔好食啊？係咪第一次食啊？係。同埋咧，我就知你中意食啦。雖然冇面，但係咪呢個咪比面更加得意？係啦，嚟到呢度乜都試下嘛。好食啊！我都未食添。好似 jelly 咁。好似 jelly 咁係嘛 ？OK 好啊。再嚟一次。2、3，係啦。
사진 찍었어? 我哋而家咧嚟到一個Starbucks，但係咧係以 Harry Potter 做主題，哇好靚啊，幾夢幻。Lulu 你都想影啊？佢哋頭先 Lulu 幫 Lily 揸機，Lily 唔滿意係咪啊？係咪唔滿意？唔緊要，我幫你影咗啦，我等陣俾你啦。OK。Lulu 你影唔影啊？影。你發脾氣啊？Go。